有外播子歡迎嘅收睇新加坡亞洲迪士尼郵輪呢個系列嚟到最尾一集啦！呢個旅程咧真係好充實啊！上集分享咗船上嘅餐廳啦，今集咧繼續係美食加首航禮物篇，同埋最尾旅程突發生嘅事。因為睇得太多節目啦，暫時咧直接食披薩做早餐啦，成塊拎翻房食都 OK 啊 ！Pepperoni， 朝頭早，好正好超啊，好舒服啊！啲海風吹下都，跟住整翻塊披薩，啱啱新鮮出爐啊，大佬！17樓嗰度啊，因為而家晏晝咧勁多人食，好多人排隊，可能個個都覺得新鮮出爐即製嘅披薩真係好正，係咪？跟住食，嚟啊，一齊超啊！嚟到第3日嘅迪士尼酒店，今日咧就好早起身啊，6點半咧已經鏟咗自己起身，為咗咩咧？睇下日出先。等咗5分鐘之後，點知隻船係會慢慢轉彎㗎？個太陽未出嚟，已經轉彎轉到去船尾啊！睇唔到日出，so sad。早餐呢就有啲穀物早餐啦，跟住有啲生果可以食嘅，朱古力冬甩或者係有啲鬆餅可以食下。哇！有米奇老鼠嘅窩夫啊，整翻個先。終於有啲有迪士尼特色嘅食物啦！咁啱啱問過職員呢啲嘢食係可以拎出去食嘅，咁所以你係可以拎埋個餐具啦，咁然後帶翻房度慢慢享受嘅。咁啊，如果有個私人露台，係咪梗係要超下，一邊欣賞海景，一邊食早餐啦，係咪？佢呢個乜份火腿蛋呢？個蛋係好似溏心蛋咁樣，咬落去會少少流心嘅喎，唔錯喎，幾正喎！呢間魔法奇緣主題餐廳喺落船嗰日呢，我就試過個自助早餐，感覺係同 Pixar 餐廳食嘅都差唔多。哇！呢度仲有間餐廳好靚啊，全部都係 Frozen 主題嘅餐廳。哇！有個像添嘛，啊，仲有 Elsa 同 Anna 個像啊！而家我啲荷包君啲 money 就嚟高。喺船上邊係完全唔使怕肚餓嘅，因為仲有24小時嘅 room service。即係如果佢唔講咧，我真係唔知道。喺個 Explore， 跟住咧一路碌到最底有個 room service， 24小時啊 ，OK。咁呢度咧有個清楚啲嘅 menu， 我叫安格斯漢堡。喺度老菜聽到人喊緊，Magical Day 小朋友唔 magical， 佢嗌媽媽。佢漢堡包係配蔬菜條喎，唔係配薯條嘅，似平時嗰啲咧風乾嗰啲蔬菜條。哇！但個芝士漢堡幾吸引喎。嗱，雖然塊芝士咧就未係溶得晒，但係你見到佢嗰個安格斯漢堡肉咧，哇，烤得幾好啊！下面就有2塊酸瓜添。我唔客氣啦，望住個海碟。正喎漢堡包，靚嘅漢堡牛肉嚟嘅，佢仲 keep 住 juicy 啊！佢個麵包係幾鬆軟嘅，應該係新鮮喺度看嘅。個肉啊幾香牛味，沙律咧亦都好新鮮嘅。暫時咧就最滿足係個漢堡包，三文魚又熟咗啲，好乾，冇乜魚油。嗰啲嘅三文魚乾咧撈飯嗰啲咁咧好乾啊，一滴油都冇，我就係覺得佢好健康。即刻好掛住琴日嘅龍蝦沙律啊！咁又試下個湯啦，然後個番茄湯咧仲配埋個印度米啊！哇，好酸，但係佢酸得嚟咧係新鮮番茄嗰陣酸味，而且咧佢好多香料啊！一飲落去咧，完全知佢一定係印度菜。你見啲飯咧就係啲印度超長嗰啲米啊，都係好酸。睇嚟我都淨係中意食印度嘅咖喱。印度嘅番茄湯好似唔係好啱我。最後到呢個紐約 cheesecake， 半個拳頭，定係其實都差唔多一個拳頭。哇，好濃喎個芝士味，但係佢真係份量好勁。
應該最少2個人 share， 一個咧係可以食一碟已經執飽你，乜都唔使食，好勁。嗱，佢又唔會係太甜嘅，所以食落去咧，我覺得唔算太流，但係佢份量真係好勁。佢下面仲有啲藍莓醬，酸酸地咁樣更加開胃。因為行程太緊湊啦，最尾嗰日夜晚9點半先食到呢個史迪仔嘅燒烤 Stitches Ohana Grill， 咁啊睇下究竟好唔好食啦。就應該食漢堡包為主嘅，咁亦都有一款咧係食熱狗嘅。好，我就先試下嗰對卡食先。我覺得好食過咧 room service 嗰個漢堡包，因為佢安格斯漢堡扒咧，佢係即刻咧走去燒啊，佢煎到入邊好 juicy 啊，少少半熟嘅狀態，中間就係粉紅色粉嫩嘅。咁而嗌 room service 嗰個漢堡包咧，我就 feel 到係差唔多全熟嘅，所以我覺得呢一個咧更加好食，仲要新鮮熱辣，而且個漢堡包皮咧都係煎過啊，所以好香。試下呢個 BBQ Huli Huli 啊，有洋葱圈、菠蘿同烤豬肉嘅。再配埋啲 BBQ 汁咧，酸酸甜甜咁樣幾開胃嘅。不過我覺得佢豬肉咧稍為柴咗啲。如果俾我揀咧，我覺得對蝦食呢個漢堡包係最好食㗎。啲薯條咧，同埋有啲番薯條，幾脆嘅炸番薯。薯條咧就普通薯條啦，即係似 M 記嗰種。好啦，跟住唔客氣啊，食完咧就要預早執篋啊，因為最尾一晚咧，夜晚10點鐘之前咧，你已經要將啲篋咧執好晒啦，跟住擺喺門口。行程太緊湊啊，睇 show 啊，去唔同嘅餐廳啊，一路行啊買嘢 shopping 咧。基本上你好難可以10點鐘之前已經執好晒篋，所以我覺得如果佢要改善嘅話咧，應該要將嗰個執篋嗰個時間咧推到可能12點或者11點，最少都俾咗少少時間啦。即係如果你餐廳就收10點，但係你咧啲篋咧一定要10點前執好晒擺喺門口咧，真係好難。又雖然咧佢係住4日3夜啊，但係第4日嘅朝頭早咧，佢7點已經要落船嘅。今次呢個首航迪士尼郵輪咧嘅優點咧就係嗰啲工作人員、船員、迪士尼嘅人物咧都好熱情，好有呢個情緒價值嘅，係好好呢方面服務係 very good 嘅。都要講翻啲缺點啊，因為自費飛廣告啊嚇，開始講啲中肯嘅嘢。但係首先佢個 app 做得比較差，好多咧俾你預約嘅嘢咧撳落去咧，點知轉個頭係唔得嘅，即係唔 work嘅，成日都神神地啦。令我最失望咧就係亞洲首航已經 delay咗3個月啦，唔緊要，但係上到嚟點知係玩唔到嗰個過山車。因為見我第一日咧上船嘅時候好興奮，見到過山車好想玩，但係嗰陣時見到佢咧喐緊嘅時候，只不過咧係嗰個 test 緊啊，預先 sponsor 啊，邀請去嗰啲 media 咧拍完咧，哇好開心好興奮啊！你好想去玩，但係點知到你俾咗錢實質上到去嘅時候玩唔到咧，個遺憾感係好大嘅。即係如果作為一個用家自費飛廣告用家嚟講，我覺得佢嗰個 first time certificate 咧應該要 print 多啲，預多啲 quota 咯。咁啊好遺憾啦，我攞唔到啦。係啦，發現咧佢就話因為好多設施冇得玩啦，我諗應該係講緊個過山車㗎啦。咁佢就諗住俾翻個100蚊嘅代用券俾你，可以買嘢。但係咧，佢收到呢張信嘅時候咧，已經最尾一晚啦，啲商店都閂晒啦，所以好多人咧就嚟呢個 guest service 就問，咁你都冇嘢買，又俾100蚊我，咁可以點算？但係最好笑嘅係佢俾點解唔早啲俾咧？有啲香港人咧就話咧，佢9點幾咧，其實佢已經係用現金俾晒錢㗎，已經係佢嗰個 charge 嗰度係0蚊，唔會再拖欠嘅。但係你第二日朝頭早7點已經走啊！咁好多人咧就係排隊特登去搞翻，你可唔可以直接refund 翻去我信用卡，或者係你可唔可以直接點樣去退錢？如果呢啲人係用現金嘅話，點算咧？係咪？咁我其實冇呢個問題啊，但係我本身咧只係想落嚟編翻張單，我係排咗2個鐘頭，即係佢排呢個 guest service 排咗2個鐘頭。佢哋落船之後唔夠6個鐘頭，即係我瞓覺都唔夠5個鐘頭，冇得瞓。都要分享一下佢每日嘅禮物有啲咩收嘅。呢個係最後一日嘅禮物嚟嘅，佢似下嗰啲盲盒咁樣嘅信封仔。嘿，哇！呢個似係抽卡嘅明信片，但我唔係抽咗自己想要嘅嘢，我想要蜘蛛俠或者 Iron Man。郵輪特別版嘅漫畫，呢個就係個郵輪袋仔裝住嘅。一打開係船長米奇亞洲首航啊！呢個首航2026年。喂，你啲曲奇有樣嘅喎，仲見到米奇船長，幾香喎，幾香牛油味喎。睇係咪塊一樣嘅先？哇，唔一樣喎，第2塊係米妮，但係米妮個樣佢甩咗顏色咯，甩咗啲米奇後邊度。哇，全部都唔一樣啊 ！Donald Daisy 布魯托，但係蒙咗嘅布魯托，但係鼻哥牙都有，佢冇餡嘅普通牛油曲奇啦，食落去就普普通通啦，已經唔脆嘅。
隻咖啡豆朱古力啊！茶牌子嘅金邊啤啊！好啦，跟住藍色呢個信封係咩嚟咧？有張信仔啦，同埋有個迪士尼郵輪，有米奇、米妮船長，佢有寫埋日期嘅，呢個值得紀念性啦。跟住呢一份咧就軟腍腍嘅，咦唔係喎，佢係一個旅行 set 嚟嘅喎，幾靚喎，刺繡嘅喎 ，Disney Adventure 行李牌 passport 套個顏色嘅都係藍色。個行李套根本就係同呢個嗰陣時送俾阿星嗰個一樣。點解公仔同 logo 咧係分開兩個咧？咁同朋友分嘅話，咪另一個冇公仔咯。好啦，嗱試一個啦，唔係年代咩？嚇，睇個架，睇個款就係紀念牌啦，係啦。喂，哇有米奇喎，金幣喎，呢個 OK 啊。介紹翻喺西方造船嘅傳統入邊咧，每一隻船起嘅時候，都會喺船底最核心嘅位置龍骨擺一個硬幣嘅，保佑隻船平安好運啊！呢個迪士尼探險號嘅龍骨幣咧，係首航成員專屬嘅見證，代表住參與呢隻船歷史嘅起點，所以會好好收藏嘅。污糟啊！你下次睇下啦，呢個位置。呢個迪士尼郵輪之旅咧拍咗咁多先啦，咁啊如果大家中意睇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啦，咁啊嚟緊亦都會有好多唔同新加坡嘅遊記啦、vlog 啦，亦都有好玩夾公仔、好食嘅嘢等住大家睇。我係波子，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